大匙羹，再接羹，再接羹。如果再聽到佢哋亂噏，佢嘅頭將會充滿原心。下個 EP release 會係寫後專輯，一夫一妻就因為我手槍專一。如果再聽到嘰嘰吉吉，如果再唔尊重大匙羹，立即嚟到去睇個腦外科醫生。我嘅後生隻手只需要3000蚊，佢哋 cap， 但係我哋只係關於行動。That's a fact. Google Maps up 嘅 location 爭啲揾到。聽講佢驚到唔再出街，我哋聽講佢驚俾自己有出賣。聽講佢最好嘅卡差唔多出晒，我舊磚白雪雪好似冇出去晒，正緊出去賣。I took his chain， 我暴力地搶佢條頸鏈。Give me that. It was fake， 佢條頸鏈比我嗰條輕啲。Wow， You a lame 唔係講緊跛佬，你大過我但係叫你細佬。喺個廚房會 burn up 心鬼佬，成個區嘅產品係我製造。如果再聽到佢哋亂噏，佢嘅頭將會充滿原心。下個 EP release 會係寫後專輯，一夫一妻就因為我手槍專一。如果再聽到嘰嘰吉吉，如果再唔尊重大匙羹，立即嚟到去睇個腦外科醫生。我嘅後生隻手只需要3000蚊。後生槍手 Twin Glocks 雙手喺你頭上創造傷口，我哋前進你哋向後，喺廚房整緊糯米糍，以為我哋嚟自長洲，大廚今朝整2份，讓我啲客戶享受。Ups get to running 有氧運動，大匙羹每天服侍群眾，節拍中嘅低音令到間房震動，阿姨做素食者因為中意因素。